然之後係邊個嚟嘅？去做咗 autopsy 之後咧，發現原來係嗰個雕刻嗰個人錢榮初。跟住咧，佢手上係個袋裏邊咧有一封血信，寫住大概意思就係 whoever copy 或者 steal 呢一塊碑不得好死，記住呢個祖訓。所以咧呢件事就將嗰個漢奸梁鴻志就嚇咗一跳啦，係啦。阿松井咧都嚇咗一跳，因為佢中國通啊嘛，佢識中文噶嘛，所以佢就揾咗一啲古代嘅資料，翻到原來最開始咧係喺唐代有一個唐武宗，佢好中意呢首詩，佢 supposedly 咧就係死嘅時候咧就有一塊詩嘅碑同佢陪葬嘅，並且佢就invoke 呢個 curse， 佢就話後人邊一個複製呢塊碑都不得好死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咧好神奇就係，因為呢首詩好多人都係有好多名人去寫過啊嘛，咁有好多名人的確係真係好似寫得比較離奇嘅。呢個 curse 究竟有幾犀利？下一集繼續講，再見。